Hello，歡迎收聽丁丁嘅心靈教室。今集咧就超級乾貨嘅，好多人咧都想話知道點樣可以吸引到呢個富二代啦，成為呢個富二代嘅太太啦。咁今集咧你千祈唔好錯過啦。嗱，好多人咧都會話，可能話會唔會 join 嗰啲天王嫂訓練營啊，就可以成為阿林峰啊，或者係阿郭富城嘅老婆咧咁。咁當然啦，阿成成同阿林峰梗係有錢嘅，但係我所講嘅話咧係再高質啲嘅富二代喎。咁城中講嘅富豪嘅話呢，咁當然個身家一定係非常豐厚啦。咁講緊呢係起碼過千億身家嘅富豪嚇，先係叫做真係有質素噶啦。咁城中有邊個呢？咁我而家諗到就會有何猷君啦，即係何鴻燊個仔啦。咁同埋劉鑾雄啦，同埋呢啱啱就已故嘅李兆基嘅仔李嘉誠呢，都係有呢個千億身家㗎，應該。咁佢哋都有啲共通點嘅喎。咁咧大家咧就要可以向佢哋咧學習呢幾樣嘅共通點咧，就可以成功咁樣俘虜咗呢啲富豪㗎啦。嗱，首先我會話俾大家聽咧，某一啲場合、某啲地方咧係未必識到，或者就算俾你識到咧，都未必做到嗰個富豪嘅正室嘅。咁可能都係做佢啲小三啦、二奶啊咁樣啦。所以就要注意啦呢度。嗱，呢幾種場合咧就係唔能夠去諗住識個富豪嫁入豪門嘅，就係去船 P 啦，或者夜店啦，或者去嗰啲名人飯局嘅。因為其實好多一啲女仔啦，如果想即係揾啲想釣金龜啊咁啦，咁呢其實市場上咧暗碼底咧會有一啲咧agent 嘅，即係好似以前嗰啲咧富豪夜總會咧嗰啲媽媽生咁樣啦，即係佢哋會做一個中介角色啦，就要介紹啲啲靚女咧，就要俾啲富豪識啦。咁你諗下，如果想識個正室咧，係點會透過呢啲咁嘅 agent 走去介紹先得㗎？係冇可能嘅。同埋呢啲有錢仔咧，佢會透過呢啲飯局咧，會同你開價嘅。佢會問你幾多錢先肯去，咁當然俾得呢個價錢就即係代表你係負責提供服務嗰個一個角色啦，而唔係咧做佢嘅女朋友甚至老婆啦。而咁你可能話咁，如果唔喺呢度識，喺邊度識啊？咁其實咧，你同唔同到啲有錢人咧，能夠遇到嘅話咧，其實都好講緣分嘅。咁但係啦。如果你話去一啲正常嘅途徑啦，例如好似譬如你真係有心去深造嘅，即係去一啲學府啦，去修讀啦，咁可能都會俾你遇到一啲有質素嘅富二代啊咁樣嘅，或者可能同一啲即係正常社交啦，即係你嘅朋友圈裡面呢，其實你嘅朋友都係有比較高質嘅人啦。咁佢介紹嘅朋友大家一齊認識嘅話呢，都相信係啲有質素嘅。咁話唔定呢，佢會識到你，透過你朋友會介紹一啲有質素嘅富二代俾你識都唔奇。咁但係就係一啲好正常嘅社交活動去認識咯。咁你話我啲朋友都唔係嗰類人咯喎，咁我啲個圈子又唔係啲有錢人圈子。咁點樣能夠改變呢樣嘢啊？咁其實可以嘅。我以下所講嘅嘢呢，當你做到嘅話呢，你識到嘅人呢嘅質素呢都會提升。而你有冇機會識到一個富二代呢？就要靠你做唔做了呢幾點啦。要吸引呢有質素啦嘅一啲富二代啦或者有錢仔呢，其實呢都係唔係淨係單單靠外在嘅條件啦，或者一般嘅戀愛技巧嘅。而咧要係從一個有內在嘅吸引力啦，喺心理嘅連結啦，喺價值嘅塑造啦，同埋獨特性嘅呢幾方面咧，就落啲功夫嘅。我哋咧要從呢個品味啦、智慧啦，同埋修養咧呢三樣嘢度咧作出一個大大嘅提升咧，咁你先至吸引到咧相同質素嘅人嘅。咁如果你呢一刻都未做到嘅話呢，咁你就由呢一刻開始呢，就去提升自己，成為一個更加高修養、高智慧、高品味嘅女人啦。而第一點呢，就係我所講呢，就係自我提升啦，要成為呢一個值得被愛嘅高價值嘅女人。吸引力嘅本質呢，就唔係話你去追求嘅，而係要你去令到對方覺得，如果錯過咗你呢，就係佢嘅損失。有質素嘅富家子弟呢，多數都係見多識廣啦，喺名校出身啦。
咁佢哋亦都唔會咁輕易咧就俾一啲咁膚淺嘅吸引力咧所打動嘅，而係會俾一啲高價值感嘅女性咧所吸引嘅。所以咧，你哋要養成呢一個獨立啦而有深度嘅個性。嗱，你哋要有一個自我嘅目標啦，同埋追求嘅，唔好咧俾自己咧成為一個等住被選擇嘅人，而係咧要讓自己能夠變成一個有魅力而值得被追求嘅對象。同埋平時咧所講嘅一啲話題咧係有深度嘅話題，譬如咩呢？譬如討論心理學啦、哲學啦、藝術啦，或者啲商業啦、科技啊咁等等啦。咁唔係淨係成日講嗰啲日常八卦嗰啲事，即係同人哋講嗰啲娛樂圈嘅嘢啊，嗰啲食咗飯未啊，跟住買最近咪買啲咩公仔啊，跟住去邊度旅行啊？呢啲咧太膚淺啦，對於男士嚟講，因為成功嘅男士係唔會想同啲女人討論呢啲八婆嘢嘅。如果你能夠喺呢幾方面同佢溝通到嘅話呢，佢會將你嗰個嘅價值呢會提升咗噶。咁佢覺得你同其他女人係唔同嘅，你特別呢係帶多啲嘅知識嘅，唔係普通一般嘅女人。好似我所揾個例子啦，好似劉鑾雄個太太啦，甘比咁。甘比就好叻嘅，佢好少講佢啲八卦嘢，亦都唔會同人哋比較。佢但係好識理財嘅，亦都好識投資嘅。咁呢個就係佢嘅優勝嘅地方咯。嗱，我另外再舉一個即係反面教材啦。有啲女仔呢，可能會一開口就會話：哇，你屋企咁有錢嘅，平時會去邊度玩啊？其實呢條問題都即係冇乜深度咯。即係如果所以你哋講嘢之前呢，都最好自己諗一諗，睇下講唔講。咁講咗即係唔講好過講啦。即係平時如果見男仔嘅話呢，最好就少説話啦嚇，就費事暴露咗自己啲弱點出嚟。咁應該點講法呢？譬如好似你同佢分享啊，我最近呢睇咗邊本書喎，咁裏面呢就講到呢，點樣可以用一啲心態呢去令到自己成功嘅。咁你有冇啲類似嘅心得啊？咁樣即係呢啲係會比較 inspiring 啲啊，個腦袋會擴闊啲嘅想像空間啊，即係佢能夠發揮到出嚟。咁個話題嘅延續性亦都會多咗啦，個話題嘅內容亦都比較豐富啦，或者可以討論一啲譬如經濟學啦、係啦心理學啦、哲學啦，呢類嘅會比較好啲嘅。另外呢，仲要係打造自己嘅個人嘅獨特魅力嘅喎。唔係所有嘅靚女呢都有吸引力嘅，但係所有有吸引力嘅女人呢都有一個獨特嘅氣場嘅。有質素嘅富家子弟啦，通常都比較眼角高啦，咁審美眼光亦都比較高，品味亦都比較講究嘅。咁佢哋欣賞呢，多數都係優雅啦、知識性嘅，有自信啦同埋獨立嘅女性多㗎。咁點樣培養呢個氣場呢？嗱，講嘢呢就要有條理啦，有邏輯，就唔好急於要討好對方嘅。咁衣着方面呢，就唔一定要着名牌啦，但係要有品味嘅。就顯示到自己嘅個人風格。咁譬如有啲冇一啲牌子，但係質料靚啊，或者係有質感嘅，有層次感嘅搭配呢，就比較係大方得體嘅搭配就會比較好啦。要有一種咧自信嘅心態啦，就要令到人哋呢就想靠近你，但係呢，你就唔可以俾人哋覺得你係想討好佢哋嘅。第二點呢，就係令到佢呢要對你產生一種心理嘅依賴。當一個男人咧對你產生咗一種心理依賴嘅時候咧，佢就會越嚟越唔想離開你啦，亦都會甚至主動追求你嘅。如果想令到呢一個有質素嘅富家子去即係中意你嘅話咧，咁關鍵咧就唔係即係你對佢有幾好，而係咧你要令到佢覺得同你一齊咧嘅時候係感覺特別好嘅。咁你咧就要成為佢嘅心靈嘅知己。因為咧，多時候啲又好錢嘅富家子弟啦，咁表面就好風光，但係其實內心咧就未必快樂嘅。可能面對住一啲家族嘅壓力啊，或者信任嘅問題啊，或者事業期望等等啦。如果你能夠令到佢喺你身邊感覺到係好輕鬆啦，係可以被理解嘅話呢，而唔係好似其他人咁一樣係只係關心佢啲錢呢，佢就會對你產生一種情感嘅依賴嘅。嗱，俾一個錯誤嘅示範俾你聽啦。
好似可能你會有啲女仔會話啊，你屋企咁有錢呢，你個壓力唔係應該好大咩？咁其實咧呢個問題呢，真係好似阿媽係女人嘅問題嚟嘅。咁你諗下，如果有錢嘅話，啲壓力又點會唔大先得㗎？咁正確嚟講呢，你應該真係從心裏面呢，係真正去關心佢，咁樣去問佢啦。你可以話平時你點樣釋放你嘅壓力㗎？咁其實都明嘅，你屋企又有一個咁大嘅家族生意，你又要係即係你係獨仔啦，咁又要孭上好大嘅責任。咁呢幾樣嘢會唔會令到你好辛苦啊？如果你即係出於關心嘅佢呢，咁其實佢都會 feel 到嘅，咁就咁樣講會令到佢舒服啲咯，或者真係知道有人真係想關心佢啦。另外呢，你都要令到佢為你付出，強化心理嘅投資。咁心理學呢，有一個概念就係投資嘅理論啊，就係呢，當一個人呢為某一段關係投入咗時間啦、精力啊、金錢啊，咁就會越唔捨得放棄呢段關係噶啦。咁點樣呢令到佢為你更加投入更加多呢？咁呢，有時候呢都要俾佢做一啲小事嘅。咁例如係推薦一啲書籍啊，或者俾一啲即係工作嘅建議俾你啦，或者等佢去安排下你哋嘅 dating 嘅 schedule 啦，等佢覺得佢自己係追緊你嘅，而唔係你去迎合佢嘅。同埋呢，唔好一開始呢就令到呢段關係太容易，適度嘅製造一啲挑戰俾佢，令到佢覺得呢你係值得被爭取嘅。第三點呢，就係製造一個獨特嘅戀愛體驗俾佢，咁令到佢呢對你上咗癮咁。男人呢係唔會愛上某一個女人嘅，而係會愛上呢同呢個女人相處時候嘅感覺。因為有質素嘅富家子呢，佢通常呢都會見過呢啲各種唔同嘅美女啦，又享受過啲奢華生活啊咁樣啦。但係如果你能夠俾到佢一種好特別嘅情感體驗嘅話呢，佢一定咧無法自拔咁樣中意咗你。你要俾佢體驗到一種非一般嘅戀愛方式嘅，咁你要帶佢咧去體驗一下普通人嘅快樂係點嘅。因為你知啲富家子啊，咁佢生活亦都過得好好噶嘛，咁反而咧佢哋會向往一啲比較簡單嘅幸福嘅。例如好似帶佢體驗下一啲好地道嘅貼地美食啦，或者去戶外探險啦，睇下日落啦，或者同佢搭下地鐵啦，因為平時佢都即係坐有私人司機啊，有私家車啊接載佢都未必坐地鐵嘅。咁或者做一啲手作料理啦，或者手工藝品啦，令到佢咧感覺到唔同同一個奢華生活好唔同嘅一啲生活，同埋要令到佢覺得咧同你一齊嘅時候咧係有挑戰性啦，但係又好開心㗎喎。咁譬如有時間中咁樣少少拒絕佢一啲要求啦，咁令到佢咧又覺得有啲挑戰性嘅，就唔好成日咧都係要迎合佢嘅喜愛。呢啲咧就係利用你嘅價值觀嚟影響佢。第四點咧就係要建立一個長遠嘅共同價值觀啊！你要咧令到佢喺你身上見到將來嘅，咁樣咧佢先要認真咁對待你。因為好多女仔咧都希望咧話靠個有錢仔咧就改變自己嘅生活啦，下下都會依賴咗佢啦咁但係錯嘅。佢哋有錢咧，佢都希望另一半咧會同佢一齊咁共同成長啦，而唔係完全咁依賴咗佢嘅。咁嘅話呢，你就要有自己嘅事業或者一啲專業嘅技能啦，唔可以咧令到自己咧變成佢一個依賴者。同埋咧，要關心佢嘅夢想或者佢人生目標係咩啦，就唔好淨係關心佢啲錢啦，亦都要喺佢面前都要展現下你對未來嘅策劃啦，令到佢覺得咧你係一個有深度亦都值得係長期交往嘅一個女人。咁頭先所講嗰4點呢，其實咧都唔單止係富家子咧會係想揾到嘅女性嚟嘅，而普通一個有優質嘅有質素嘅男士呢，都會係想揾呢一類型嘅女人做女朋友或者老婆嘅。所以女士們啊，你呢如果想揾一個即係好好嘅伴侶嘅話呢，咁你一定要提升你自我嘅品味啦，提升你嘅智商啦，同埋又保持你嘅獨立性啦。亦都要建立咧你嘅心理嘅連結啦，令到佢覺得同你一齊嘅時候咧係比較係最輕鬆最自在嘅 moment。希望咧你哋可以揾到你哋嘅真命天子有質素嘅男人之餘咧，從而你哋都可以提升到你哋自己嘅個人品格啦，同埋智慧啦。
好啦，今集就講到呢度啦，下集再上過呢啲心理課程啦。如果覺得今集呢能夠幫到大家嘅話啦，就麻煩 subscribe 同埋俾啲 comment 俾我。咁之後呢，就會定時咁收到呢我分享一啲心理嘅資訊噶啦。好啦，落堂。